河源陳家村有規矩，祠堂嘅湯唔好亂飲，飲咗要賠一隻雞。黃老爺嗰隻燒鵝就係皮再脆啲就完美啦。你都食咗3日3夜啦，大姐。做鬼冇得瞓覺，唯一興趣就係食。你識咩？我識咩？我識你個細佬嘅細佬。細佬？你細佬嘅細佬又係咩？師傅，我唔再講嘢啦。道長，救命啊！我哋陳家村今次真係大鑊啊！陳道長，咩事慢慢講。我哋祠堂祖先嘅湯俾人偷飲咗，然後個雞精走咗。雞湯？咩雞湯？呢位係人定係鬼？我係羊肉煲。我哋陳家村祖傳300年嘅秘方五指無圖走地雞黃湯，每年清明喺祠堂煲一次敬祖。今年煲到一半，管祠堂嘅陳二叔貪酒偷飲咗半碗，然後佢就中毒。佢冇事，佢食晒半隻雞連湯，然後嗰隻雞喺湯鍋度站起身嚟。我只係飲咗半碗啊！大叔，個雞幾得人驚？佢會飛，佢會打，佢識詠春。詠春？佢打我個300日字衝拳，3下就 KO 咗。咁即係一隻識功夫嘅雞，好有趣。唔好彩，又唔好彩。300年嘅陳家秘方湯，吸咗歷代陳家祖先嘅香火陰氣。呢隻雞生前原本就係走地王，骨骼精奇，又食咗唔止無條精華，陽氣沖天加陰氣爆走，死後化漿。仲識打功夫？細佬，小鳳，準備啦！呢隻雞今晚一定會翻嚟。翻嚟做咩？你隻僵屍雞翻嚟飲湯？佢冇飲完嗰鑊湯，呢湯入邊有祖先香火，佢飲得越多，收穫越高。今日識詠春，聽日可能識洪拳。話好啦，師傅。外面好似有動靜。姑姑，到時送你一條路。佢識講嘢。識講嘢嘅雞第一次見。好想食。出數作祟，仲敢開口？你嚟得啱。作我收成心機，為繼續復甦大業。今朝識詠春，夜晚識紅娟，師傅你講得啱。我冇預計到咁快。我覺得佢下一套會係蔡李鳳。小翠，你咪再講嘢啊！師傅，我見到我個祖先喺度向我 say hi。嗰啲係陳家祖先啊！哦，咁我走先。鬼會同我作對，係想食你。你身上有5指無條香，你係行走嘅老火靚湯啊！我係雞族嘅希望，唔係老火湯。趁雞僵屍分心，連出數劍、茅山劍法、八方運動、詠春加難手，滾湯啊！自己煲自己。好，我出最後一招。五指無圖，大寶終極形態。呢隻雞食咗咁多寶物，佢最後一鋪，一鼓作氣解決。鐵三角陣，我哋都有陣法，幾時學㗎？而家即興發揮。我條胃頂唔順。師傅，佢消化唔到。天助我也，小翠。係我嘅。你食咗太多五指無頭啦，橡皮。幫你消化。巫山正宗斬妖除魔，風獅斬。落咗箭料冇㗎？大家姐姐你冷靜啲啊！今晚呢個秀場，我有啲難解釋。師傅，下一站去邊度？請貼寫西關大宅鬼打環，連續10日家主失蹤。西關有腸粉，有艇仔粥，有雙皮奶。我寧願同鬼打交道，都唔願同你講飲食。